大家好啊！呢度有3個2×2，咁扭亂佢呢，我再還原俾你睇。咁你跟住我咁講呢，嗰個情況呢，你就可以學到噶啦。好，咁我而家呢就整亂晒佢。咁呢，而家我試做呢個。咁我呢就揾呢個左手啊，呢個字喺呢邊左手。咁呢度白橙，咁呢度要橙白。咁呢個紅白冇用，揾個橙白。咦？呢個橙白喺度喎，但係呢個橙喺向上啊嘛。咁點樣將佢轉翻落呢度呢？咁呢個喺呢度呢，白色喺側邊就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就上咗嚟啦。跟住呢，轉過嚟，咁啊揾第二個呢兩個白色油，佢揸住唔好俾佢喐。咁呢度綠白啊嘛，咁綠白喺度喎，咁上嚟，咦？呢個綠向呢個白向住自己喎，咁上呢度4次，4次上咗嚟啦。咁啊轉過去，跟住就呢個白喺呢度1次上嚟啊。RIDIRD， 如果喺呢度1次RIDIRD 1次上咗嚟啊，跟住反轉佢，咁咧就轉下去。咦？轉到呢個綠色啱喎，呢個黃喺上邊喎。咁啊再觀察其他啲黃，呢個黃。咁咧呢個，咦？呢個紅，呢度唔應該紅喎。咦？但係個紅喺呢邊喎，呢個紅，呢個綠橙要過嚟呢度喎，即係呢兩個要調位喎，呢個同呢個調位喎，即係斜角調位喎，呢兩個。咁我哋就用另一條公式，就係 F for the left L floor for the left floor lead light dog 咁咧就將個紅調都喺呢度啦，呢兩個調咗嚟啊。咁跟住呢，就好，跟住到呢個反上嚟啦，呢個反上嚟咪得啦。咁呢個反上嚟2次之後，呢度亂都冇理佢，轉過嚟呢個反上去4次。4次，跟住轉翻就做到一個啦。好，咁我哋再做第二個情況。咁呢，今次呢，睇下先，白色，呢個有字嘅白色喺度。咁呢度藍白，咁我揾藍白。呢個咪藍白咯，轉上去咪得啦。跟住到橙白，呢個係橙白，但係向自己喎，個橙白啱呢個橙啊嘛。咁樣上去四次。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 Ricky Destroy Stop 咁啊，上咗去之後呢，咁啊轉過嚟揾第4個綠白啦。喺邊度呢？綠白，原來喺呢度喎，綠白。咁喺呢度呢，最易嘅1次上咗嚟啦，跟住反轉佢，咁啊轉到，咦？呢個啱喎，跟住再睇啦，咦？呢個紅藍黃喺呢個位喎，紅藍黃都啱喎。呢個藍，咦？呢度藍綠唔得。咦？呢度3個綠，呢度3個藍。咁呢個綠要過去喎，呢個綠要過呢邊，呢個藍要過呢邊喎。咁就點呢？用 learn L F I L I D I L I D F， 咁就調咗位啦。調咗位之後呢，就呢度4個綠啱啦，呢度4個藍啱啦。咁將呢個反上去，向住自己黃反就4次 RIDIRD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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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Ricky Destroy Stop 上咗去啦。跟住呢個轉過嚟，呢度上嚟，下邊亂都唔好理佢。Ricky Destroy Stop Ricky Destroy Stop 咁啊上晒去，跟住修正翻，咁啊搞掂啦。嗱，2個處境都做咗啦，第3個處境
又係亂晒龍噶啦。咁我哋點咧？用左手手指公捉住呢個有字嘅。咦？呢度好幸運喎，兩個白色喺度喎，咁啊爭揾藍白。藍喺邊度咧？咦？哇！上埋嚟藍白，仲有一個呢個白，點樣上嚟咧？有一個方法快啲，就係咁樣推出去，推過去，拉上嚟咁就得噶啦。咁跟住咧反轉去，跟住轉下去，跟啲黃啊嘛，咁轉到去，咦？呢個啱喎，呢個藍黃喎。跟住睇下其他啦。咦？呢個綠一定唔得，呢個3個藍啊嘛，呢個綠呢度唔啱，呢個要同呢個第二個換位。咦？呢個咧藍橙，呢個要斜角度調位喎，呢兩個，呢個綠要過去呢邊啊，紅啊嘛，呢個紅綠啊嘛，咁呢個紅呢個，咦？紅綠呢個去呢度喎，呢個嚟呢度，呢個去呢度，呢個嚟呢度咁咧，呢個去呢度，呢個嚟呢度，咁就要呢兩個調咗位先，Learn fighting like Dr. Fanny。咁調完之後咧，下邊冇亂噶，跟住再調多次，呢個藍同個綠調，呢個綠啊嘛，呢3個綠啊嘛，呢個綠要過去。Learn fighting like Dr. Fanny 咁啊，調晒啦，調晒之後咧，呢個啱啊，呢個啱喎，呢個黃，跟住咧呢個反上去，咁如果呢3個反上去，咁樣要做4次，做完再擰過嚟4次，再擰過嚟4次。咁有一個快嘅方法，如果順時針嘅就係 do fine Lily follow just like Dr. Fanny 咁，可以一次過反3個嘅咁，即係話越記得公式多咧就越快嘅啦。係，多謝收睇喎嚇，希望你可以掌握點樣將2乘2還原啦。拜拜。